夏天嚟啦，我哋煲啲清爽啲嘅湯好唔好啊？好，好，睇下今日嘅材料先。今日咧，我買咗5蚊一隻雞殼啦，帶雞胸肉嘅喎，然後10蚊嘅鮮骨，然之後呢度有咧無花果、2粒蜜棗、花生，仲有一塊薑片。呢個係五指毛肚嚟嘅。我屋企咧中意甜啲嘅，所以咧加多幾粒無花果同埋幾粒瑤柱，咁就搞掂啦。我哋處理咗啲骨頭先，我啲骨頭咧凍水就放落去，又俾啲八爪幫佢去腥。水滾之後5分鐘，咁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呢一步係為咗幫佢去血水同埋去腥味嘅。五指毛肚浸咗15分鐘熱水，我哋搓乾淨佢，咁啲湯飲落去咧先至冇泥腥味嘅。然之後我哋飛好水沖乾淨嘅雞殼啦、鮮骨、五指毛肚，跟住我哋嘅湯料倒埋落去，加水加到80，開始煲湯。水滾轉最細火，1個半鐘頭關火，再焗1個鐘，有湯飲。啲湯煲好啦，焗咗1個鐘頭。好鬼香喎！睇下，我捧出嚟，捧出嚟。哇，睇啲湯色，哇！呢個就係健脾養胃又好飲嘅五指毛肚煲豬骨。係 friend 就點讚加關注，有咩意見評論區見啦！